蚊，你咪要特權，你係咪大撚晒？呢碗嘢咪99.999過唔過分啊？你咁樣做生意，你有冇良心啊？阿 Q！ 呢嚿骨頭啊，我每晚有份垃圾桶度執㗎，你覺得賣成嚿水？你咁樣呃啲顧客，我就睇唔過眼啦！除咗呃人，仲識唔識煮嘢啊？仲識唔識揸鑊啊？仲識唔識揸刀啊？仲我走先。人哋問緊你嘢，你答咗人先走得。唔會喺度同你撐，你慳啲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哋都要介紹啦。唱咩？我唔使食飯啊！媽媽媽媽，我怕那 wait 不勝，我又怎麼了？如果 wait 不勝 ，feels 也不動，咁你層上月樓就供唔起啦，管理費又交唔起，看更睇見你咁可憐個樣呢，佢就會講俾街坊知，街坊會慢慢地歡送。爸爸爸爸，我怕草不生長，我又怎麼辦？如果啲草唔肯生長，咁或者你會喊啦。咁於是泥土就會俾你眼嘅眼淚滋潤返，好似你錫